用實力講說話，係唔靚換俾你啊，唔使擔心。理解嘅開廠嗰啲人唔係開個分一萬嘢啊。哦，係啦，靚巢皮老鼠啊，新鮮。你睇下呢白色嘅枝你睇啊，今日開始啲燒核變少咗咯啊，之前啲燒核好多嘛，超級巢皮哦，嗰啲係唔係馬來西亞嘛？哦，馬來西亞就靚啲黃啲，有少少燒核啊，啊燒核唔係啦。燒核嘅缺水啊！呢嚿我撩出嚟唔俾你，我俾冇爛嘅你啦，你擔心就我自己食。嗱，攞咗呢嚿仔啊！俾嚿要唔要試下新嘢？因為呢個都唔好俾你啊，太濕啦。哦。嗱，頭先講俾食金鳳嘛，頭先推介你食金鳳嘛，俾嚿金鳳你食啊！攞咗呢嚿仔俾嚿鳳你，呢個金鳳細核啖啖肉，係啦，公道啦，2個字公道。哦，呢個啱食㗎係嘛？啱包熟㗎嘛，哦啱食嘅。啊唔會啊，都會帶㗎，都係會有苦㗎，但係唔會由好苦到頂，我不失嗰種苦味啦，個回甘咯，澀澀地咯。甜居多啊，以甜為主。好好新鮮嘅，爆汁嘅，係啊。你哋邊個過嚟喎？深圳。佢哋喺廣州。我睇到你。係啊。嗱，好夠新嘅，不過有少少燒正常㗎，呢啲核嚟嘅。係啊。啊，唔係嗰啲叫缺水嘅燒核，唔會冇問題嘅，係核嚟嘅。係啊。今日開始少咯，依家算少啦。之前成個全部都係嘅，係啊。依家就少啊，冇問題，正常嘅。因為佢喺高山斜坡嘛，落雨水嘅時候缺水嘛。哦。你擔心呢嚿唔俾你咯，我就送多嚿俾你咯，唔使擔心。你嗰個好，冇事冇事，有新嘅喺度，冇嘢係啦。嗱，攞你一嚿仔啫。啊！攞咗最醜樣嗰個，好冇？一房好冇？啊，有多冇少啊 ？OK 啦，要新鮮咯。可以，美美的啊，乾包豬皮老醋。哦，可以。好，你要問下靚女先喎。好，係。他借你的榴蓮拍個照片可以嗎？他是吧？可以啊，好，多謝。好，2、3。特登啊，過嚟香港啊，他們特意就過來吃榴蓮的。啊，這個是紙來的，不用擔心啊，美美的。可以，非常可以。開始要等8月啦。係可以，有少少燒啊！我睇下燒幾多先。係可以，少少啫。係啲咁多啫。哇！上個星期全部燒到我都燒到入肉啦。今日開始。排隊啊！係。趁今個星期2應該多人啩。係啊，琴日嗰啲要食嗰啲，琴日過晒嚟啦。今朝又散晒啦。慢慢嚟都得嘅。好，可以。快一個盒可以啊？可以。係。好好啊，咁嗰啲係做俾你睇嘅啫，我哋係啦，有啲人啊，唔使啊，係啦，我基本上一拎上手就知啦，嗰啲動作係假動作嚟嘅啫，不過我費事拆穿啦，係，好 ，OK，好，多謝啊，有你個 post 係啊，嗱，依家星期6你都可以嚟啊，啊，但係你要睇我最新 Facebook 嘅最新動態喎，係啦。但星期6係誇張少少嘅，因為飛機 delay 嘛。係啊。
嗱，咁咪起薄肉多，就屈大啲啊，喺度食。好，六房肉，嗰隻咧就驚熱唔響啊，所以唔俾你。呢啲888乾包甜嘅，嚟，不如細屈，焦糖味啊，好好啊。呢個就5房肉，啊，全部細屈啊，好好啊，你睇，係3房，係封啊嗰個，今日開始冇咩焦糖嗰啲燒屈啊嗰啲啦，好好啊，哇，全部細屈，開心啊，睇到都開心啊，我睇到都開心啊呢啲。係啊！除咗青綠色，仲有爆汁嘅。咁啊，3房2房咧，靚細屈，好似係係個係咩啊？乜生喎？係啊，嗱甜甜嘅細屈嘅，係啊，3房。靚到爆炸，你幾靚你睇，全部細屈。4房焦糖味嘅，5房咧，好好。屯門出嚟啊！我真係好多屯門嘅客人喎，哇，個個都喺嗰邊，即係都成個鐘啊！如果冇塞車啊，有啲屯門再入啲都有噶嘛。非常好，多謝啊，感恩，好，慢慢行啊。靚啊，起晒糖，絕對靚啊，好靚啊！嗱，佢揼一啫，唔係燒屈嚟噶，呢個揼一啫，係啦。細屈，好好啊。3房4房。5房，好好，perfect，係睇個價錢收錢，所以跌咗喺度咪。好，超級靚，真係不時不食，靚到爆炸，你睇，黑金喜糖，係啊，呢啲全部係黑金。之後你呢7日盡情食。係啊，大跌，同埋佢冇咗嗰啲之前嗰幾日，你咪睇到啲燒或者燒到成個全部都係噶嘛。依家冇喎，都係1嚿2嚿仔嘅咋，咁就即係證明係靚咯。開始，如果你喺度食，我擺3房2房拎走好冇？好，可以啊，因為都食唔晒，一個人食係嘛？一個人食喺度食，2個可以去，2個我留3房啊。又係靚嘅，真係隻都起晒糖啊！嗱，我咁樣咯，呢啲全部拎走，其他剩嘅就喺度食。可以，好。夠唔夠？夠嘛？可以。3日，係啦，3日落船屋企，爆汁嘅幾新鮮。係。你唔食榴蓮㗎？會唔會好抗拒啊？抗拒啊！嘗試下。澳門好啊，冇問題。係。係。哇！諗起澳門有個客真係好感恩啊，10幾年唔嚟就特登為咗榴蓮，買完就即刻走。第2間鋪頭都係。係咩？哦，多謝啊！哎呀，好啊，多謝。新抱係咪今朝 send 信息俾我話過嚟買，跟住叫我留定啊？有冇留啊佢？冇啊？好，喺澳門揸車過嚟，跟住又翻去啊？哦，哇！辛苦晒。人生就係咁啊！我為咗值得嘅嘢而去做。係啊，
食靚嘢嚟新機。哇嗱，靚唔靚俾過下目先啊！包你熟，包你靚。嗱，咁樣一盒好唔好？唔好壓埋一齊啊！哇，點樣啦？俾你睇睇驗咗貨，包你焦糖味嘅，有江參，有茶味老薯。啊，過咗時哦，不時不食咪。開始要等，哇！焦糖到啊！唔怕你影啊，焦糖到不得了啊！係好，多謝多謝啊！係啊，係啊，就係我啦，係我把聲嚟噶啦。焦糖味啊，靚唔靚啊？嗯，好。呢度再擺度啦，之後攞個細盒啦，好冇？可以啊？好，按你意思嚟。係啊，你睇你自己點分啦。3房2房啊，好，多謝多謝，好，拜拜。2房另外係可以放心安排。哇，靚到爆炸！睇到呢靚嘅就開心噶啦。啊，你睇，可以好噶，幫我修補噶嘛，好嘅，係啦。手術過後啊，或者係有胃病嗰啲啊，都係可以噶。有啲人唔怕，嗰啲係更加好去修復翻你自己嘅，好嘅嚟嘅，好嘅。一隻榴蓮就3隻雞啊嘛，等於。咁啊，2房呢度啦，3房呢個啦。好，再加埋個冰袋俾你，因為天氣熱啊今日。冇問題。嗱，皮部都好大。靚唔靚啊？要食光包啊，就一定依家嚟嘅，光包細位啲。呢個係貓山王，呢個係你喺邊度過嚟喎？番禺過嚟。番禺啊！跟住你做咁好啊？係啊，呢過咗時嘛，不時不食。係啦。靚啊！焦糖味嘅。係。唔怕冇嘢嘅，嗰個係索嗰個水嘅。一丟佢啊！你啲榴蓮又唔靚啊！有冇手續？有，陣間嗰度有，仲我啲椰青細俾你，係啦。我定椰青喺度食。呢個唔使擔心啊，我哋靚唔靚啊？光包茶味薯啊！太太係啊！我哋都當我半個係噶，過咗以後我馬來西亞人。係啊，因為佢嗰邊開鋪都好多年啦嘛。嗰邊嘅華人又嚟講，翻嚟好多噶啦，識講啊。嗰邊嘅廣府話又唔同噶嘛。我哋飲管叫飲管，嗰邊叫水草啊，聽落去8隻耳啊。係啊。我哋街市叫巴剎啊嘛，係咁樣嘢嗰邊。黑椒唔得啦，唔可以食佢，過咗時嘛，靚到爆炸。不過有燒核唔可以俾你，唔可以，燒核唔可以俾你。唔靚啊，唔俾你。係啊，今日開始啲燒核嘅少咗咯，已經，即係。之前係全部隻都燒核㗎嘛，依家最多都係1嚿2嚿仔，係啦，係頭先嗰隻比較燒得多啲。3幾靚啊你，超級光包，係啊。
瞓咗啲錢財啊！係啊，嚇係。呢度冇啊！之前呢度都很有嘅，梗係鎖，佢換咗鎖啦，已經唔俾我哋做。以前有呢個嘢都有一個噶嘛。西牆下邊美心咯，有嗎？對面阿貴哥你指一指路啊。過馬路係啊，地下你睇睇佢啊。係啊，香港係咁樣。有啲商場啊，直頭唔鎖晒啲廁所，你要鎖匙先入到去嘅。哇！嚟平均啲啊，因為佢3房2房嘅，我睇下我點解走啊？好，1、2、3。4，係，好啊，嚟啊，就咁樣，可以啊。